Hello，大家好。咁今日就讓我們一起了解下科學探究 A 人工智能呢一個課程啦。咁下面我主要分為呢3點介紹呢個課程嘅。咁分別係課程介紹啦、相關嘅聯課活動啦，同埋呢個競賽交流嘅。咁首先我哋可以見到啦，喺課程摘要呢度啦，主要有5點嘅。咁咧就係第一點啦，就係每個星期咧，我哋會上3節嘅內容嘅，同埋我哋每個班會有21名嘅學生。咁我哋使用嘅呢個機械人套件咧，咁主要就係學校提供嘅呢個智能風暴嘅呢個機械人套件嘅。咁學生可能就會自備一個 Windows 系統嘅呢個電腦啦，同埋我哋使用到嘅語言係呢個圖形化編程同埋 Python 嘅。咁智能風暴咧係一套積木類嘅機械人套件嚟嘅，咁但係咧佢主要咧提供咗比較強大嘅一個 AI 智能模塊啦，咁可以俾我哋嘅學生早啲去了解下 AI，接觸 AI，咁佢可以讓到學生使用呢個語音啊，或者係呢個視覺進行呢個機械人同人嘅呢個互動。咁下邊就係我哋嘅課程嘅大綱啦。咁主要就會教啲，例如咧光電傳感器啦。咁我哋會介紹下光電傳感器嘅工作原理啦、物理結構啦。跟住我哋會教學生一啲算法嘅，令到學生可以使用光電傳感器進行一啲尋線啊任務嘅。仲有我哋都會介紹下超聲波啦、紅外啦同埋激光測距嘅，咁俾學生去了解佢嘅工作原理，比較佢呢3種唔同嘅測距嘅傳感器到底有啲咩區別嘅。咁喺智能模塊方面咧，我哋主要就會教授學生咧手勢傳感器嘅識別啦，令到機械人可以識別唔同嘅手勢啦，仲有我哋令到機械人可以通過鏡頭去識別唔同嘅顏色啦、唔同嘅物件啦，甚至可以進行一啲人面嘅識別嘅。咁課程嘅評核方面咧，我哋主要分為2部分嘅。咁首先就係任務性評核啦。咁我哋呢一點咧會了解下學生嗰個機械人嘅完整性啦，咁睇佢嘅程序運行係咪穩定啦。跟住我哋會按照學生喺課堂上面完成嘅呢個任務嘅程度嚟打分嘅，同埋有時我哋會進行一啲班級嘅呢個競賽，從而去評分嘅。咁喺創新性評核方面咧，我哋主要就會睇一睇學生嘅創新嘅 idea 到底夠唔夠 creative 啦。跟住咧，我哋會睇一睇學生啲 design 嘅，咁睇下佢嗰個 design 靚唔靚啊，結構 O 唔 OK 啊，跟住俾學生再出嚟展示嘅。咁展示完之後啦，我哋就叫學生出嚟 present 啦。咁呢一方面就主要就訓練學生嘅呢個演講能力啦，咁佢製作 PPT 嘅嗰個能力啦，同埋學生要可以好清楚咁樣介紹作品嘅背景啦、技術啦，到底用咗啲咩爛點啊，同埋佢嘅程式夠唔夠理解啊等等呢啲嘅。咁下面就係我哋一啲上堂嘅現況啦。咁呢度學生就用咗呢個渦滾同齒輪進行咗呢個機械爪嘅一個設計啦。咁呢邊學生就係用光電進行咗一啲我哋嘅尋線嘅。咁下邊呢度咧，我哋見到學生咧就砌咗一部嘅藍牙車啦，咁佢就從而控制呢部車進行一個賽車比賽嘅。咁呢邊就學生進行做嘅一個三軸嘅機械臂，三軸嘅機械臂。仲有我哋嘅創意作品嘅展示啦，按鈕車嘅誇張啦。咁下邊3個就係我哋一啲課堂上面進行嘅活動嘅影片啦，咁大家就一齊欣賞下啦。嗱，首先第一個呢個咧，我哋係進行一個單光電嘅尋線嘅，跟住呢邊就進行一個雙光電嘅尋線同埋漏口嘅識別。咁呢度就係學生設計嘅一個三軸機械臂進行嘅一個夾娃娃機。
好啦，咁睇完我哋嘅上堂嘅情況，我哋就嚟了解下我哋相關嘅聯課活動啦。咁喺呢個綜合機械人方面咧，我哋主要就會教授學生咧 CodeDraw 嘅呢個繪圖啦，同埋激光切割機嘅使用嘅。咁呢個編程方面主要教授嘅係 C 語言同埋圖形化編程嘅，同埋學生可能都會接觸下一啲開源嘅傳感器嘅一個對接嘅。咁喺 RIC 方面咧，我哋就會教授學生 SolidWorks 嘅繪圖啦，同埋 3D 打印機嘅使用嘅。咁學生都會使用到圖形化編程同埋 Python 進行一啲機械人嘅編程嘅。咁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之前嘅 WER 比賽啦，同埋呢個 RoboSim 嘅呢個比賽嘅呢個訓練嘅場景。好啦，咁除咗聯課之外，我哋都提供咗比較多嘅呢個競賽平台俾學生去進行一個能力嘅訓練嘅。例如我哋嘅 RoboCup Junior 啦，有世界賽啊、中國賽、日本公開賽等啦呢啲，仲有我哋科協機人大賽啦，咁有澳門嘅，都有全國嘅大賽嘅。咁仲有呢個 WER 世錦賽啦、創新比賽啦、虛擬仿真啦，同埋 WRO 嘅呢啲都有嘅。好啦，下邊我哋就一齊欣賞下我哋一啲聯課活動同埋賽事嘅一啲相片啦。呢個就珠寶賽、學界賽呢啲，WER 世錦賽啦，同埋學生製作嘅一啲創新嘅作品嘅。咁今日嘅講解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嘅聆聽。